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西貢阿龍呢個頻道。今日介紹一個西沙路啊，近住高柏啦。咁咧佢有一個車位，咁啊前邊有個花園可以用啦，但係就唔可以圍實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700尺啦，地下啦，行1分鐘就已經可以去到巴士站㗎啦。咁啊5分鐘之內咧，應該都唔使添啊，係3分鐘之內咧就已經可以去到高柏嗰邊嘅啦。呢個係地下啦，超級方便啦呢啲係啦。睇下個廚房，佢就半開放式咯，半開放式。嗱，租金15500就包埋車位，車位都值1500蚊。咁其實就真係價錢好平嘅，佢哋唔係開高價。咁當然啦，佢唔係話好新嘅裝修啦，係啦。咁呢啲係都係舊式，係啦，古今混合。咁呢個咧就鋪晒磚啦，你見到牆壁嗰度襟身啲啦，係啦。2房設計，啲房比較大間嘅，2間房。睇晒啲房先。嗱，呢間房咧就細少少嘅。咁你見到咧個門後邊咧有個衣櫃位啦，擺下嘢啦，係啦。咁睇下你自己放咩啦。通常都放衣櫃嘅。咁佢有個雜物房添，雜物房就盞燈可能壞咗，係啦。嗱，見到可以擺下嘢啦。咁啊，再睇埋個洗手間啦，有浴缸嘅。咁師傅啱啱收樓今日，咁變咗咧，師傅都會執油啦、清潔啦，業主會做翻呢啲工作嘅。係啦，咁啊車泊門口啦，咁啊勉強可以做到個晚餐嘅充電啦，咁都正啦。15500包車位，有興趣嘅朋友就聯絡我啦。多謝收看呢個頻道，呢個係近住西沙高柏嘅。